呢條片咧就想同大家 check 下你部計數機嘅，咁因為唔同人咧部計數機都可能有啲疑難雜症啦，可能呢度多咗啲字喺度啦咁樣樣，咁啊點樣樣一次過去處理晒佢哋咧？咁其實咧你照住我呢條片去撳一啲掣，咁就可以 reset 晒所有嘅奇怪嘢咧，就變翻你應該要有嘅嘢啦。OK，咁你跟住我做就得噶啦。好，Shift 9 2係啦，Clear Setup，咁係 set up 啊。咁啊個 set up 咧就係咧你有啲奇怪嘅嘢喺度咧，佢上面全部都會清走晒佢嘅。咁你撳 EXE 啦，咁就清咗啦。咁呢度咧其實放心嘅，你啲 program 會仲喺度嘅，係啦。Clear set up 咧，你啲 program 係喺度嘅，唔怕。好，咁啊跟住咧仲有啲嘢要 set up 啦，咁啊你撳 Shift 就呢個掣係 set up 啦。然後咧撳右邊呢個 normal 呢個掣，OK 3嚟嘅。跟住咧佢會問你1或者2嘅，咁你記住揀2，係啦，2會好啲嘅。OK，咁啊，你唔使理係咩意思㗎啦，你跟住我撳啦。好，撳 Shift Set Up 啦，繼續右，咁呢度咧就撳2嗰個，咁咧你撳完之後咧，你嗰啲份數咧撳出嚟咧就會預設佢都係出假份數㗎啦，係啦，唔會出小學用嗰啲大份數㗎啦，咁就會方便少少嘅，就係咁樣樣嘅。咁啊，希望咧你考試前你可能你想 reset 下你部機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攞翻呢條片出嚟睇啦。